信耶穌好，不過等我退咗休之後，有時間先返教會慢慢認識啦。我相信我哋都聽過好多人係咁樣講，佢哋覺得信耶穌都係好事嘅。不過我而家工作咁忙，邊處有時間去返教會啊？不過實際上係咪真係咁樣嘅呢？係咪真係有好多事情都要等到我哋退休之後先可以做呢？其實大家都知道，人生係需要有規劃嘅。人生喺不同嘅階段就應該做不同嘅事，做合適嘅事，做當時係有益嘅事。例如我哋讀書求學，我哋係響孩童青少年成長嘅階段去讀書求學係最好㗎喇。當我哋話要去尋求我哋嘅伴侶，要結婚去組織家庭，我哋就會覺得都係等我哋出咗嚟做嘢之後，事業有成，喺成年壯年嘅時候去組織家庭，呢個就係最好啦。所以我哋唔會話不如等我哋退休之後先至第一次入行去讀書啦。我哋亦都唔會聽人講話等我哋退咗休之後先至開始去組織自己嘅家庭啦。唔係唔得，不過可能我哋都會覺得有啲怪，係咪遲咗一啲呢？另外，我哋都知道，若果一啲好嘅嘢、正嘅嘢，我哋會即刻去享用；有啲必須要做嘅嘢，我哋好緊要嘅事，我哋唔會去耽誤時間。好簡單，例如如果我哋身體有病嘅，我哋唔會耽誤時間，等到退休之後先去睇醫生。我哋平時工作係好忙，但係我哋都會放假，我哋都會去旅行。但係我哋唔會話等我哋退休之後，我哋先至真正放第一日嘅假啦，唔會咁嘅。當然退休之後，我哋多出好多嘅時間，的而且確可以做一啲以前我哋未有機會接觸、未有機會去做嘅事。但係咁樣並唔代表我哋喺退休之前，若果係一啲對我哋有益，若果係一啲係好需要我哋去做，又或者對我哋性命攸關、好緊要嘅事，我哋就可以隨意去輕視，唔去理會，一路等到我哋退休之後先至去理。我相信我哋唔係咁樣去管理我哋嘅人生。基督教嘅信仰係關乎我哋每一個人喺世上，以及我哋喺終極永恆生命嘅一樣好緊要嘅事情。耶穌話：我來係要使人得生命，並且得的更豐盛。豐盛嘅生命係從今日已經可以開始，絕對唔需要我哋等到退休之後，我哋先至可以去開展我哋呢個豐盛嘅人生。就在今天，我邀請大家唔好再等啦，嚟認識耶穌，得着豐盛嘅生命。